大家好，呢个荔湾路啊，往记快餐啊，哇！你睇啲餸多到，好抵食啊，抵食又大件喎、啊，呢度。你食大件食过啦。系啊。好过去食鸡啊。系啊，好过饮茶。唔錯唔錯，有埋例湯添。14、16、19，食雞專門店呢度有間，隔離就快餐。以前我哋華夏百貨公司嘅呢度係全新針織廠嘅舊址，食雞專門店。坐得幾好環境喎、啊，呢度又荔灣路轉過去彩虹戲院，跟住就西華路。美食一條街，呢間食東不二，食辣辣嘅呢間。怡志酒店。这个门口整得几靓，呢间做酒店，家和御厨，呢有间白柚茶餐厅啊，食过啦，麻麻地呢间中华广场嗰间多嘢。呢间唔好坐啊，我食过了。中華廣場嗰間就大好坐，彩虹戲院啦，轉過嚟係西華路啦，黃俊英、何寶文、上星演員啦，以前嘅彩虹戲院啦。西華路嚟辦事啊！嚟西華路，優大六仔，唔係六仔啊，優大豪仔啊，江灣酒店嗰度先六仔。
九蚊雞肉汁。飲水啊，嗰個係嘅，九蚊雞一盅。又大陸仔，南乳雞一炒飯。腸粉炒飯，嗰度水鮮翅、海鮮翅，跟住呢個瘦粉袋，又大陸仔。Thank you.